嗱，我哋呢度咧就參觀緊和魚莊啊，好有古典氣息嘅。睇下佢哋嘅設計咧、理念咧都好正啊，係咪？嗱，好有佢哋嘅風格，好獨特嘅咁樣嘅。Hello，呢度咧佢哋接待嘅地方嚟嘅。嗱，呢個係叫做咩啊？詩意美學甲啊！呢個咩名堂啊？呢個叫做嚇嗱，佢咁樣一啲水喺度泛光，因為呢度有眼燈燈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招呼客人嘅地方，後邊咧好似有幅景咁樣，呢度好多書架啦咁樣，係咪好好啊？跟住我哋又再入嚟呢個庭園呢個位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呢度有個咁樣嘅地方，5幅啊！呢個地下就係5幅啦，係咪？嗱，好有啲庭園嗰啲風味啊！睇到未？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咁嘅地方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度係啲娛樂嘅設施嚟㗎。呢度咧就係溫泉啊、泳池啊咁樣啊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泳池啦。呢度咧就係個溫泉眼嚟嘅，喺度哇住喺呢度幾舒適啊！和魚莊溫泉呢度咧就係游水啦，係咪好靚咧？出翻去先，跟翻佢哋嘅步伐。呢度係咁樣。呢度，我上次嚟都有嘅。呢度咧係另一個位置，就係喺後邊嘅位置啦。呢個就係咁咧，繼續。呢度咧就係佢個亭台樓閣啦，係咪好靚？呢個位置都幾好噶。呢隻門啊，好有特色，係咪好靚？出到嚟呢個位係咁噶。華芳木春，潤雨文夏，係咁嘅。就係咁嘅地方。